我行到46歲先發現，一個人有冇翻身嘅能力，唔係睇學歷，唔係睇人物，係睇下佢有冇將呢2隻字掛喺嘴邊。今年世界盃有一個人幫我證實咗呢件事，佢叫 Fouzinha， 嚟自一個喺地圖上都可能揾唔到嘅小國家佛得角。1年前佢俾球會解約，40歲面對失業，所有人都話佢嘅職業生涯已經完咗㗎啦。但係今屆佢竟然可以逼和曾經嘅世界冠軍西班牙，然後佢面對阿根廷逼到佢哋加時先至險勝，而佢竟然可以喺一場裏邊擋走美斯8球進攻。但係你知唔知佢25歲起步嗰陣，個個都話佢太遲啊！但係佢40歲嗰年開始，冇人再夠膽用呢一個字去形容佢。呢場波令到我諗起我媽媽，當年佢都係41歲，因為單親媽咪，全身得3000蚊都夠膽帶住11歲嘅我嚟香港，一切由零開始。但係之後佢就打拼出自己嘅事業。佢同Fouzinha都係一樣，手上揸住嘅係一副人人都睇衰嘅爛牌。呢個故事大部分人睇到嘅係勵志，但我睇到嘅係一副爛牌點樣打到贏，靠住3個被大部分人都忽略咗嘅細節。第一，大部分人都係唔係被別人淘汰，而係佢哋自己淘汰自己。Fouzinha失業嗰年都冇人同佢講過，你只要捱多1年啦，你就會喺世界盃封神。但係佢冇停過落嚟練㗎，將自己保持喺一個隨時都上到場嘅狀態。所以個波射到埋嚟嗰陣佢接得住。30-40歲真正嘅危機唔係冇機會啊，係機會嚟到嗰日你已經接唔住啦。第二，要問人攞嘅從來都唔係底氣。我哋呢個年紀唔夠膽亂嚟，係因為將安全感壓晒喺分量啦、title 啦同埋以前賺落嘅名利。你越活就越綁手綁腳。Fouzinha就係啱啱相反，佢正係 nothing to lose。正如當年我夠膽清零4次唔係因為我擁有數字，係因為我安全感係嚟自於我擁有創造數字嘅能力。第三有啲嘢40歲先至叫啱啱好。你諗下Fouzinha佢守龍門扣嘅唔係爆發力啊，係企位啦、預判啦同埋閱讀對手起腳前嗰半秒啊，呢啲嘢係冇得速成嘅，係10幾年一場一場震翻嚟嘅。你都係一樣，你行過冤枉路，見過嘅人性同埋中過嘅伏，唔係損失，係年輕人攞住錢都買唔到嘅智慧。中年唔係走下坡啊，係你前半生嘅累積開始連本帶利翻倍。我哋唔應該再問到嚟未得切啊，而係問究竟我手頭上有幾多張牌係從來都冇打過呢？將呢條片send俾你身邊嗰啲成日將太遲掛喺嘴邊嘅朋友啊！